我哋嚟韓國做咩㗎？食雞，食雞。食雞。點解無啦啦嚟咗韓國嘅？點解？因為我未買機票，唔記得買機票，我哋無家可歸嚟而家，我哋個柒頭 book 咗間髮型店 book 11點，而家5:40，你有啲咩計劃啊？我驚你遲到喎，仲有5個鐘。仆街啲錢啲臉撞師咁樣。Raymond 有冇主導啊？呢堂我唔記得買機票。有啲人用唔到咯，但係係啊。Unfortunately。屌你！你唔好咯。我啲肚痛啊！咁酸梅汁。跳啊跳！3、2、1，跳！跳！3、2、1，跳！3、2、1，踎！打橫！坐喺度，瞓喺度。3、2、1，跳！你唔好掹頭髮，跳！OK 啊，真係啊，認真。咁我住。有啲 colour grade 係 shade 㗎，哇！屌你做乜撚嘢？計你嘅屎忽！而家吹啊，就咁吹啊！維姆，我哋冇地盤，裝修。而家係你嗌啲乜鳩啊？醫生8000喎！
食得啊！屌你個閪！凍水煮麵，擦頭皮，硬嘅。驚咁滯啊！啲麵凍嘅仲係，做乜春啫？食得啦！碗凍啊，俾床嘢喎。你冇被冚啊？冇被冚。點解冇被冚嘅？因為俾你等咗。佢冇被冚喎。好搞笑啊！呢條友。屌，獎又攞唔到，仲影鳩我，仆街！你唔係第3名咩？等景傑都話我要攞冠，我係攞冠軍嘅。係啊，校徽嚟㗎，好撚濕啊隻拖鞋。得知本學年有幸獲得李天命博士紀念金獎榮譽獎，是最誠摯的謝。你睇影嗰啲咩？